今日嘅題目咧叫做睇別人咧，好似我哋嘅老師一樣。其實咧，我想同大家咧，或者今堂或者再花2、3堂咧，講呢個人際嘅關係啊。咁我發覺咧，原來咧我講咗道都有一排啦。原來咧我係冇講過人際嘅關係嘅，只係咧講道嘅時候間中咧蜻蜓點水咁講少少嘅啫。咁啊點解咧有一個理由咧我唔講嘅，有啲題目係我唔講嘅，因為我覺得我唔配講咯，因為自己都做得唔好，咁點樣可以講咧？係咪啊？咁啊點解而家又講咧？係咪啊？咁因為咧最近咧有教會邀請我去夏令會，佢叫我講人際關係，要講幾堂咁啊講咗都好，我就發覺到未必一定咧我要做得到嘅。聖經教導我哋啊嘛，咁啊唔係紙上談兵，係聖經教我哋點做啊嘛。我做唔做得到係我嘅一件事，係咪？我做唔做得好係我嘅一件事，係咪？所以咧今日咧會同大家講咧同平輩嘅人際關係，遲啲嘅時候可能同晚輩同前輩嘅人際關係，原來係唔同嘅。平輩咩為之係平輩咧？啲朋友咪平輩咯，係咪？但係朋友咧，如果我哋同佢嘅關係唔係咁好，都唔係好緊要啦。咁啊唔見佢咪算咯，係嘛？都見唔到佢嘅。若果嗰啲唔係朋友咧，係會友咧，哎呀咁啊弊喎！每個星期都見佢嘅喎。又即係見到佢又唔知講乜嘢，又跟住又個心有啲刺咁樣，咁啊變咗係咪有啲關係咁咪篤住喺度咯？咁啊都係啊，一個禮拜見一次啫，係嘛？若果又唔係朋友，又唔係會友，係同事咧，咁啊弊啦5日見佢喎，話你而家咧或者 work in home 都或者有2、3日又要上 on Zoom 啊，咁啊同佢。如果大家咧唔妥嘅時候，係咪好多問題啊？你提個 A 佢就反對要 B， 佢提 B 你又反對 A 咁樣係嘛？咁啊日日咁諗住翻工嘅時候都幾慘㗎喎，係嘛？仲有一啲邊啲人你朝夕相對嘅？同居同床同車係嘛？自己嘅配偶喎係嘛？24/7對住佢。若果我同佢關係唔好，同佢關係好就相見如賓，上賓咁樣係嘛？相見唔好嘅時候咧，相見如冰，好似個冰咁。原來咧嗰啲即係專家講咧，邊一種人佢哋睇到咧最快離婚嘅咧？差唔多一定離婚㗎啦！佢話呢啲，你梗係話鬧交嗰啲啦，係嘛？我恭喜你，如果你仲喺鬧緊交嘅時候咧，你冇咁快離婚嘅嗰啲咧，大家互不相睬當佢嚿冰咁，即係你中意咩咯？我 I don't care 佢話呢啲人咧係最快離婚嘅最容易咧會離婚嘅。所以今日咧同大家講呢個，我哋同啲平輩嘅關係都講一講，同我哋嘅配偶嘅關係普通咧有咩人咧，我哋就覺得唔係好中意同佢傾偈嘅咧，或者見到佢唔係好同佢想講嘢講得耐嘅咧。咁其中一種咧就係驕傲嘅人，係嘛？嗰啲人咧，我哋叫沙塵白霍。咩叫沙塵白霍啊？沙塵就推咗啲沙塵入對眼，唔死得嘅喎，唔致命嘅，不過好唔舒服喎，係咪啊？你流晒眼淚都沖唔到出嚟攞條水喉都或者沖唔到出嚟，咁啊好唔舒服啦。白霍係咩咧？嗰啲醋嗰啲酒咧擺得耐咧上邊咧有層白色嗰啲咁嘅膜咧，嗰啲冇害嘅，不過斟俾你飲，你飲唔飲啊？又覺得唔飲但係又唔飲又唔好意思呢啲叫做沙塵白霍點解我話驕傲嘅人咧係唔容易相處咧？因為咧神咧講過一句説話，佢話神阻擋驕傲嘅人喎，係嘛？俾神阻住嘅話，你話弊唔弊啊？咁而家咧我哋經過行 Dooleto 咧行親咧，我同我細佬我太太都鬧嘅，又駁咗嗰條路啦，2條拎變咗1條。駁咗一個月都未整過就係擺個空喺度咁佢就塞車啦阻咗我條路，我咪行第2條咯前面有隻惡狗，咁咪兜路走咯，係咪？但係神阻擋我哋嘅，走咗去邊啊？冇掟走嘅喎所以咧驕傲嗰個字咧，英文咧就叫做 pride， 5個英文字母 P-R-I-D-E， 中間嗰個係咩字啊？I 字，
原來咧驕傲嘅主要原因就係因為我哋自我驕傲，最驕傲嘅一個我叫佢人啦嚇，跌倒嘅人係邊個咧？撒旦啊！記唔記得？撒旦喺以賽亞書咧第14章第13、第14節咧，佢講咗兩句嘅短短嘅經文，佢講咗5次嘅我要，佢要咩啊？佢話我要咧升到呢個天上，我要升到呢個雲端之上，我要高舉我嘅寶座，我要坐喺北方嘅極處，我要與我嘅至聖者咧同等嘅意思，即係咩意思啊？我唔單止要去到天上面，我仲要去到最高嗰度嚇。我咧神有寶座，我都有個寶座而且我個寶座坐喺北方嘅極處，即係話我俯瞰所有嗰啲其他嗰啲天使，佢哋嗰啲都係低我一輩嘅，同咧神咧係同等所以呢個就係撒旦跌倒嘅原因啦嚇。咁咧因為咧驕傲箴言嗰度話人嘅高傲咧就帶俾佢嘅恥辱，恥辱咧就話 it ends with humiliation 即係我哋驕傲嘅時候，即係睇你幾欣賞我咧，我幾多學位啊，我幾乜嘢啊咁。原來咧好多時咧就去到羞辱嘅一個地步啊！大家聽過嗰個成語夜郎自大未啊？夜郎咧係個夜郎國，係個豆潤咁細嘅國家。當時咧喺漢朝嘅一個邊好細，好似阿拉米達咁細啊！我諗 City 阿拉米達咁啊。跟住咧佢又唔知自己咁細喎。咁咧但係漢朝派啲大使去同安撫佢，咁佢就同個大使講啊。佢話：你哋漢朝有乜嘢你就揾我啦，唔夠錢使就揾我啦，唔夠嘢食我就俾啲糧食你啦。咁原來咧嬲尾先知道，原來自己原來係咁細嘅，即係我哋阿拉米達同我哋美國講你個50個州你有咩嘢你就揾我啦有乜嘢就唔夠食就揾我啦咁喺呢度咧 end with 呢個 humiliation 呢個咧就係好多時咧我哋驕傲，神阻擋我哋，而且咧係被去到呢一個嘅地步咁我哋講到頭先撒旦，講到有冇一個人咧係神咧阻擋住佢嘅咧？咁如果你睇民數記嘅時候，你睇到一個叫做巴蘭巴蘭咧神咧彼得咧就叫佢做一個嘅叫做咩？叫佢做一個先知咁咧而咧呢一個嘅約書亞咧就叫佢一個術士，我哋就當佢係耶和華嘅先知啦。咁個故事咧你自己翻去睇我只係打咗俾大家聽，大家自己翻去慢慢睇，因為個故事好長嘅。咁原來咧當時咧呢個摩押王咧見到咧嗰啲以色列人，佢哋出咗埃及，去到呢個嘅迦南地，就嚟要經過呢個摩押呢個地方，哇！嗰度咁多人，我哋弊啦一定咧俾佢殲滅㗎。咁於是咧佢就派使者咧就去見呢一個嘅巴蘭，帶埋嗰啲綾羅綢緞金銀珠寶比特幣嗰啲就去揾佢佢話咧，我哋皇帝話俾我哋聽，佢話咧我哋聽見你咒詛誰咧，就誰就被咒詛；你祝福誰咧，誰就被祝福。佢話我哋知道我哋唔夠佢哋打㗎，你同我哋咒詛佢哋啦，係嘛？鬧衰佢哋啦。有冇似香港嗰啲咩打小人知唔知咩叫打小人你唔知喺灣仔嗰啲咧，咁如果你唔中意嗰個，你唔中意余牧師咁揾余牧師、余永元咁，跟住揾咗嗰啲時辰八字最好啦，咁跟住咧就去俾啲錢佢，咁佢就攞隻鞋隻劇咁打你個咩小人頭，打你嘅小人臉咁樣咁打咗咧你就唔會有好運噶啦。不過俗啲我唔想讀念俾大家聽啦。不過我睇佢有幾句英文譯得都幾好㗎。佢話 beat your little head, you will never get ahead. Beat your little hand, all your good luck will end. Beat your little foot, everything no good. 幾好呢啲譯英文就或者 AI 同佢譯㗎即係你咒詛佢咧，佢就被咒詛㗎啦。打咗嗰個小人，咁佢咧就即係冇運行㗎啦咁樣但係呢個嘅巴蘭佢話係耶和華嘅先知嚟㗎嘛，但係先知還先知，但係呢度有一筆錢於是佢就同呢個使者講：你今晚喺度過夜，等我求問耶和華。大家諗諗你話make唔make sense如果有人話余牧師雖然你退咗休，好似話咧你為邊個祈禱佢哋就得福，為邊個你咒詛佢嘅咒詛，你同我咒詛呢間教會啦咁
因為咧我哋個老闆咧就開賭場嘅，啱啱咧就喺有間教會喺隔離開咗，哇好興旺喎，去埋我哋門口派單張喎。咁啊於是咧我哋有啲嗰啲賭徒唔係賭徒啦，嗰啲常客咧就去咗查經喎，唔嚟賭喎。你同我咒詛佢嚇，咒詛嗰間教會唔會興旺嗰個牧師。你哋點咒詛佢都好啦，總之就等佢入土為安，乜都好啦，係咪？咁我應該點樣答嗰個侍者嗰個人啊？你等下先啦，咁你喺度喺我屋企過嗰一晚夜，等我祈禱問下神可唔可以咒詛呢間教會先啦？咩唔 make sense 啊？完全唔 make sense 啊，係咪啊？嗱，長話短説啦，跟住咧佢就騎驢就去揾呢一個嘅見呢個摩押王啦。騎住隻驢咁行咁隻驢咧行緊呢條正路噶嘛，係嘛？跟住就撇一聲走咗落個田野嗰度，咁巴蘭就打佢啦。你傻咗啊？係咪走落去個田野嗰度啊？於是打佢，佢又上翻去，跟住又行，越行咧行下就去到一個窄路，兩邊係牆嚟嘅好窄嘅。大家有冇騎過馬你嗰啲人騎過馬係咪啊？大家都唔係嗰啲馬術高手係咪？騎馬最怕邊幾樣嘢？開跑，佢跑我哋驚㗎啦，係咪？跟住上邊有冇樹枝係咪？跟住會唔會插埋個邊度？因為插埋對邊度插落隻腳嗰度㗎嘛。咁嗰隻驢咧應該行中間啦，係咪？點知佢側埋一邊咁啊插到巴蘭隻腳好痛啦。於是佢又打佢啦。咁啊隻驢行翻條正路，跟住又行，越行下嗰條路仲窄。跟住佢就趴咗喺度躺平咁於是咧巴蘭又打佢啦你做咩你做咩趴喺度咁跟住咧佢話神就叫隻驢開口隻驢就開始發牢騷咯佢話嘿名你做咩打我3次咁佢話你係咪抵打？你咁樣咁嗰隻驢同佢講，我以前有冇咁做啊？咁我又冇咁跟住咧，佢嘅眼就開咗啦。呢個佢就睇見咧，巴蘭睇見前邊咧有個天使揸住把刀企喺度。嗰隻驢梗係躺平啦，係咪？用咩俾佢斬開2橛係咪？你諗一諗咧，呢個巴蘭咧，當時係一個非常驕傲嘅人，佢以為咧呃到人，連神都可以呃埋嘅。我問下神啊嘛，神又冇好似正面咁答覆我，咁我咪去咯。跟住佢同個使者講，佢嗰個天使點講佢話 sorry 我睇唔到你若果你唔想我去，我咪翻屋企咯。make 唔 make sense 你話咧？神係咪想唔想佢去企埋喺度揸把刀，仲問你想唔想去係咪原來咧驕傲咧叫咧我哋眼模糊眼盲嘅，隻驢都睇見前邊有天使，佢睇唔到睇唔到。有時我哋驕傲睇唔到自己嗰啲短處係咪？跟住個腦就癱咗添若果你隻狗夜晚跳上你張床度，半夜3更，你話哎呀我今日好肚餓同我出去打邊爐啦咁，隻狗同你講嘢講英文添因為番狗嚟噶嘛。咁你會唔會話同佢講中文跟住點解去打邊爐夜晚邊有邊爐打㗎係咪？你會唔會我衫都唔着就飆咗出門口啦。隻狗會同我講嘢喎，係咪咁居然佢同隻驢講嘢嘅喎，同隻驢咬頸嘅喎。原來咧驕傲咧令到我哋個腦都出咗問題，跟住心硬你唔想我去，咁我咪翻轉頭咯使咩講俾佢聽？佢唔想去所以咧，原來咧驕傲咧就去到一個咁嘅地步，神阻擋驕傲嘅人，呢個就係巴蘭一個好好嘅例子俾我哋咧。神阻擋驕傲嘅人，可能咧我哋中間有啲人就咁諗我又唔係驕傲，不過我係叻啊嘛，係嘛？咁冇計㗎，係嘛？我係學霸嚟㗎嘛，係嘛？我識得有個學霸啱啱就聽佢話，哇！佢一年之內唔知讀咗幾多個學位又博士又乜跟住又讀埋神學之類咁樣，哇！真係叻喎，因為佢讀書佢都唔使點讀嘅，佢就掂㗎啦嘛，係嘛？你話我係個好叻嘅人但係記唔記得
三人行必有我師焉啊！記唔記得邊個講㗎？嚇，Johnny 空啊，孔子啊，孔子自古人有英文名㗎，孔子名丘字 Johnny 啊，記唔記得？杜甫都有英文名嘅，杜甫字子美啊 ，Jimmy 啊，唐朝最叻嗰個皇帝啊，叫做李世民啊 ，Simon Lee 啊，孔子就曾經咁樣講，佢話三人行必有我師焉，擇其善者而從之，擇其不善者而改之。佢話三個人同我行，一個係孔子一個係騙子一個係自己老子三個人一齊行。佢話嗰兩個人都係我嘅老師嚟嘅。擇其善者而從之，孔子咁叻，梗係跟佢學嘢啦，係咪？擇其不善者而改之，嗰個騙子都要跟佢學嘅喎。佢點樣詐騙人呢？係嘛？咁我學咗就知道冇容易俾佢咁詐騙。點解佢淪落到要做騙子呢？佢話原來我哋可以，無論嗰個人有嘅地位或者佢嘅咩嘢都好，我哋可以跟佢學習㗎。呢個就係我哋要謙卑下來。所以凡事不可結黨喺呢個腓立比書，不可貪圖虛浮嘅榮耀。佢話唔好分黨分派，呢度講教會裏邊㗎。佢講哥林多教會分黨分派。我哋以前睇嗰啲武俠小説啊、金庸啊、咩古龍啊嗰啲，咪九大門派嘅係咪？有5個正嘅，4個邪嘅，咩空洞派啊、少林派啊、咩峨眉派啊咁樣嚇。咁啊，於是咧武林咧就成日都唔會有安靜嘅日子嘅，係咪？原來咧哥林多教會又分門別派嘅喎，佢有幾派嘅喎，最少有4派，一個保羅派，一個波羅派。阿波羅 OK， 一個咧就係基督派，一個就係基法派。呢個彼得嘅派，即係話呢個話我係屬於保羅嘅，呢個話我屬於阿波羅嘅，呢個話我屬於基法嘅，呢個話我哋行都唔熟，我屬於基督嘅。佢話我哋點解要分黨分派咧？我哋要彼此嚟到相助，唔係分黨分派嚇。雖然佢有自己嘅派別嚇，啲人咧歸落佢，就唔係佢哋要俾佢哋嘅派別，而係佢哋咧將自己分門別類啊。凡事不可結黨。結黨嘅時候，因為貪圖虛浮嘅榮耀啊，即係覺得我叻啲嘅，我跟保羅叻過你啦，係嘛？你阿波羅都唔係門徒嚟嘅，係咪？我保羅叻啲啊！我跟阿基法喎，基法12門徒啊，差唔多排首嘅，我跟阿基法喎。你哋行文都唔夠叻，跟基督最大啊嘛，係咪？跟基督即係個個分門別派啊，所以咧我哋真係。要不可結黨，同埋咧叫做我哋要互相嚟到尊重，互相嚟到學習。以前咧我哋我相信而家都一樣嘅嚇，就係咧我哋教會嘅時候咧，每年有一個新嘅執事會咧，執事會第一次開會嘅時候咧，咁我有啲新嘅執事，我哋就會同佢講佢話我哋教會咧，我哋希望咧，我哋做呢個長執嘅出嚟嘅時候。叫做 One Voice 啊！以前我哋有嗰個 message 叫 One Voice， 我相信而家都有嘅。One Voice 係咩意思咧？唔係一言堂One Voice 嘅時候就係我哋入嚟嘅時候，我哋尊重大家嘅意見所以你個人都可以發表意見嘅。我哋牧師盡量唔發表意見先嘅，因為我發表咗意見嘅時候，余牧師咁講，我咁咪咁做咯，係咪？咁唔係發表佢哋意見先。大家一個話 A， 一個話 B， 一個話 C， 一個話 D 咁最後咧如果重要嗰啲決定咧，我好記得Pastor Steve 就話有啲唔出聲噶嘛，好靜噶嘛，你唔出聲喎，你講啊，你講你問佢有嘢講噶咯喎於是大家講晒嘅意見嘅決定啦尾投票 A 咁咧就係 One Voice 出嚟咩嘅意思咧？就係我哋出嚟嘅時候咧就話。我哋經過祈禱之後咧，經過商量之後咧，我哋決定咧係用呢一個嘅方法，就唔好話，我都唔中意呢度嘅。不過大石壓死蟹咯，冇計咯，係咪啊？或者佢哋睇唔到咯。嗱，呢個係驕傲啦，呢個驕傲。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覺得神感動我過於其他嘅弟兄姊妹。係嘛？神感動我，可以感動阿 Jack 都得㗎，可以感動阿 Barnabas 都得㗎，係嘛？可以感動阿 Peter 都得㗎。點解我覺得我自己嗰個 idea 係最好咧？所以我哋就係互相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啊！別人比自己強，別人係咩人？好人咯，好人咯，聖人咯，叻人咯，係咪？唔係喎，別人包括埋嗰啲
壞人啊，未必好聖潔嗰啲人啊，比自己強啊，就係話因為咧，我哋咧好多時候咧，我哋有好多嘅不足喺度㗎。其實咧呢度咧可以用翻咧喺教會裏邊嘅。如果你睇咧保羅咧寫書信咧，就俾呢一個提摩太啦，喺提摩太第3章，佢講到監督做監督同埋做執事嘅資格。監督咧嗰個字咧英文譯本咧有幾個譯嘅，一個咧就譯做 bishop 一個咧就譯做 elder 即係長老，一個叫譯做咧 overseer， 其實係同埋一個嘅職位嚟嘅嚇。咁咧又話有冇牧師咧？好多時都解經就係呢度講嘅牧師嘅。牧師嗰個字咧只係喺呢個以弗所書第4章講過一次嘅啫。其實就係話呢度咧差唔多講呢個牧師同埋嗰啲資格。如果你自己翻屋企睇咧，你可以數到咧有神對呢啲牧師監督有15項嘅要求，或者你講14項都得嘅，任你數嘅啫嚇。有15項嘅要求。即係我哋揀選牧師嘅時候，睇下呢15樣 ，OK， 做到幾多咧？咁樣嚇，咁15樣係乜嘢咧？咁我哋諗下，我哋用我哋嘅思維嚟到諗，梗係最好有幾多個博士學位啦，係嘛？幾多個神學學位啦？著咗幾多本嘅即係話解經書啦，嗰啲就梗係揾佢啦，係咪啊？咁原來唔係喎，你留意翻去15項嘅要求咧。10樣咧係個品行上邊嗰啲要求嚇，不酗酒，即係唔好飲酒，不貪財嚇，唔粗暴，即係唔打人 ，OK 咁咧又要善待遠人。10樣咧都係嗰啲性格嘅佢啲性格行出嚟點樣？有2樣咧係家庭嘅，只作一個婦人嘅丈夫係咪表示冇女牧師咧？唔係，因為嗰陣時係男人噶嘛，係咪？所以就話只作一個婦人嘅丈夫，同埋好嘅兒女咧端莊順服個兒女咧會聽話嘅我哋講緊咧嗰啲即係未成年嗰啲啦，18歲以下嗰啲，佢大咗之後嗰啲成年人，佢哋有自己佢哋嘅思想係咪要有2項嘅要求。佢話點解要呢個要求咧？因為若果嗰個人咧，呢個監督咧，呢個牧師不能好好管理自己嘅家，就點可以照管呢個教會咧？係嘛？所以我哋話齊家就治國平天下嘛。佢屋企都唔掂，咁叫佢管理教會幾百人甚至有啲幾千人，點掂咧？係嘛？呢個咧就係2個家庭嘅要求。屬靈嘅要求咧只有3樣嘅啫。一樣善於教導。即係佢識教聖經嘅第2樣咧會管理教會佢可以管理教會嘅。第3樣咧不可初入教嘅，即係唔可以啱啱信耶穌嘅點解？你留意下咧，其他嗰15樣之中，大部分咧都好 subjective 嘅喎。咩為之不可貪財啊？你話余牧師貪唔貪財啊？唔好講唔好話貪咁收口好，唔好講，閉口不言也可算係一個智慧，係咪？你話係我嗰次食飯嘅時候啱啱找數，佢走咗去廁所等我找，係咪啊？都貪財咯，係咪啊？我俾封利是佢又收喎咁我唔收唔得啊嘛，係嘛？你做完喪禮嘅係要你一定要㗎。阿爸阿媽話咁你可以話我貪財係咪？都好 subjective 㗎，係咪點樣善待遠人？咩叫善待遠人咧？我係咪一定要招呼 channel 喺我屋企住咧？唔得噶嘛！我得2間房係咪咁我有啲即係呢啲好 subjective 嘅。但係有一樣嘢咧，其中一樣咧就係 veto 曬其他嗰14樣。所以咧要15項全能嘅係冇可能嘅。如果你想揾一個咁嘅牧師，係唔使揾噶啦冇可能嘅，即係差唔多啦都幾好啦，係咪？咁15樣其中一樣咧係可以 veto 曬嗰14樣嘅。係乜嘢啊？初入教嘅，哇！佢好叻嘅喎，佢雖然啱啱信主，我哋就揾佢做牧師啦咁樣。神話唔好千祈唔好因為免得他自高自大原來咧神咧好 care 自高自大嗰樣嘢，係咪所以咧我哋要睇到咧，原來咧神咧真係咧阻擋咧呢個驕傲嘅人頭先咧我講到呢個平輩啦平輩朝夕相對嗰啲係邊個我哋嘅配偶咯，係嘛？相見如賓抑或相見如賓咧，係嘛？其實咧
聖經有教導嘅喎，教導點樣啊？佢話咧，我哋做丈夫嘅咧就要愛妻子，就好像咧呢個嘅耶穌基督愛教會，教會即係我哋世人啦，為世人咧嚟到捨己，佢愛到一個地步咧，願意咧奉獻自己嘅生命呢個就係我哋愛太太就要愛到一個地步。咁啊，做妻子嘅咧要順服自己嘅丈夫，好像咩啊？教會順服基督一樣。咁有啲弟兄們就好中意嗰個順服嗰個字啊！順服我話家之主，我話俾你聽做乜你就做乜，係嘛？嗱，before我哋唔記得咗之後，睇一睇上邊嗰一句先。佢話凡事咧，我哋要咩啊？彼此順服，唔係淨係太太順服個丈夫，丈夫亦都要順服個妻子，然後大家尊重。但係好多時咧，我哋睇聖經嘅時候就抽樣本啦。呢句啱聽個太太唔聽話，順服知唔知道啊？咁個太太咧就話：我點解要順服你啊？嗱，問下弟姊妹們啦，順服易唔易啊？搖頭啦，梗係唔易啦。易就唔使神吩咐我哋啦，係咪？神使唔使吩咐我哋？我哋要孝順我哋啲子女啊？唔使噶嘛，你自動獻金獻身乜都獻晒噶啦嘛，係咪？所以咧，神就話孝順父母，因為父母哎呀老壓壓，又咁麻煩，係咪？咁你同 BB 換片就好開心喎，哎呀好靚啊呢啲咁啊，同阿爸阿媽換片，係咪啊？即係嗰啲神吩咐我哋嗰啲做，即係我哋唔想做嘅，係咪？我使唔使話飲唔飲奶茶啊？咁梗係飲啦，飲唔飲苦茶？梗係唔飲啦，係嘛？我要吩咐你，你飲啊，唔係你唔好㗎嘛，係嘛？嗱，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咧就抽樣，所以搞到咧夫妻有時出呢啲嘅問題啊。咁個妻子話順服我唔好難啊，因為我學位又多，我 IQ 又高，我職位又高，我做工又賺得多錢，叻過晒我老公，我點樣順服佢咧？所以咧佢返工嘅時候喺公司嘅時候佢係順德人嚟嘅喎，乜都冇所謂啦 ，OK 啦，嗰啲唔緊要啦，係咪？順德人一放工咧，就唔係坐地鐵返屋企喎，坐長征7號火箭直奔月球喎，就變咗嫦娥啦返去，上鵝呢樣又唔順眼，嗰樣又唔順意，嗰樣又唔順氣，咁咪出問題咯，係咪？如果我丈夫愛我，我咪順服咯，係咪？咁個丈夫咧調翻轉頭問佢：你肯唔肯為妻子捨己啊？我問你啊，做丈夫嘅，唔肯嗰啲舉手啊！我唔想話邊啲肯啊，咁你夾硬係舉啦，係咪？冇人啦，係咪？你哋個個都話：我基督徒啊，我為教會捨己啊，係咪？係咪咧？係咪真係為教會捨己咧？係為自己太太捨己咧？返工嘅時候咧，佢係姓武嘅喎，有冇人姓武㗎？武則天啦，武松啦，係咪啊？武大郎啦，係咪啊？武咩啊？冇所謂咯，冇相干咯。冇意見嘅，我 OK 嘅，係咪啊？返到屋企咧就改咗姓吳啦，唔準食，唔買得，唔換得，唔去得，乜嘢都唔得噶咯喎！我一家之主，我話事，係咪啊？咁你話，點解你要咁做咧？因為佢唔順服我啊嘛，佢唔順服我，我咪要指佢咯，係咪啊？嗱，佢話我哋愛嘅妻子，正如基督愛教會，為教會捨己。主耶穌係咪淨愛嗰啲聽話嗰啲人啊？嗰啲好人啊？係咪啊？保羅點講啊？佢話為義人死是少有的，為好人死或者有敢作的，唯有基督當我們還作罪人嘅時候為我們死，個神嘅愛就在此向我們顯明了。當我哋還作罪人，唔值得神愛我哋嘅時候，佢仍然咧愛我哋。呢個咧
就係俾我哋一個嘅做丈夫嘅一個嘅模式啊！嗱，所以咧留意嗰個就係大家要彼此信服啊！彼此信服啊！我哋要尊重信服嘅其中一個就尊重嘅對方，對方係同我哋係同等嘅嚇。雖然或者我哋喺世人嘅眼光，你係叻啲，你係本事啲，你係咩啲啊？所以咧，如果咧我主持婚禮嗰啲咧，我就叫佢哋要上堂咧3堂啊，有時4堂啊，叫 premarital counselling， 即係話你哋結咗婚之後咧，你哋要注意啲乜嘢？其中一樣咧，我哋同佢哋講咧，你要俾對方咧有呢個 allowance 啊，allowance 即係話如果你有錢嘅時候，俾啲私房錢佢，係咪嘅意思？即係話無論你賺錢多過佢，抑或少過佢都好，我哋每個月就有譬如係200蚊，呢個係私房錢嚟嘅，呢個錢銀嘅空間啊！即係話咩意思咧？你中意愛嚟你嗰啲私房錢嚟做乜，你就愛嚟做乜，大家互不相干，你唔好理嚇。你俾咗200蚊，你揸住一張100蚊紙，攞支火柴燒咗佢。哎呀，燒得好靚啊！你唔好出聲，因為係佢嗰100蚊，佢覺得靚啊嘛，係咪？佢去買鞋，哇！你有364隻咯喎，4對鞋咯喎，仲買啊？仲要買啊？365對啊嘛，係咪啊？咁咪由佢買咯，佢用佢啲錢啫嘛，係咪女人就買鞋啦，男人我唔知買咩啦。其中一樣咧就音響器材啊。唔知點解咧？音響器材咧淨係男人先中意嘅。有冇姊妹你中意音響器材㗎？冇啊，係嘛？我咧就係嗰種人啊，而家戒咗啦嚇。我數一數屋企仲有14隻喇叭㗎，有大有細嘅嚇。原來咧有個嘅發燒友咧就咁投訴啊，阿 Jack 嗰啲音響器材嗰啲啦嚇。你買鞋㗎？又買鞋又買音響器材，呢個仲陰功嚇。呢個佢話買音響器材嘅時候咧有2個難處嘅。第一個就 MF 啊 ，money factor。喇叭有50蚊一隻，有500蚊一隻，有5000蚊一隻，5萬蚊一隻都有。你知唔知啊？嗱，呢個 money factor。咁我冇錢，雖然嗰隻5萬蚊嗰隻好靚，但係冇計啦，我買隻500蚊咯，係嘛？呢個 money factor，money factor 有時咧都OK 啦，冇咪冇咯。第二個 factor WF 啊 ，wife factor， 太太嘅問題啊！你有錢買翻去，哇！太太唔中意喎。我買個投視機上嚟影嗰幅畫好大㗎，我唔擺喺地下，掛喺天面啦嚇。咁佢第日出嚟就話嚇死我，夜晚好似夜晚有隻蝙蝠咁喺上面咁啊！咁你又要拆咗佢係嘛？跟住你喺屋企換喇叭線，喇叭線有紅色啊，有紅白色啊，有黃色啊，仲有好多色嘅。哇！佢話我一入門喺度驚啦，好似你做拆彈專家咁，一鉗就爆㗎係咪啊？鉗錯嗰條線嚇。咁你真係有錢買個5萬蚊嘅喇叭喺度啦，4尺幾5尺高，棟喺個廳嗰度，似咩啊？似2副棺木咁擺喺度啊！你點去買呢啲嘢啊？係嘛？係嘛？呢個係咪要容忍啊？係嘛？即係我哋自己要容忍，我哋知道咁我唔好買隻咁大嘅啦，係咪？或者用耳機啦，係嘛？要彼此咧嚟到咧係順服，彼此俾個 allowance， 唔單止錢 allowance， 時間要有 allowance， 就唔係話我哋咧夫妻一齊，度度都要大家拖住隻手去嘅，係嘛？有啲人我哋咁嘅先係親愛啊嘛，係嘛？而家唔知仲有冇啲 Victoria Secret 嗰啲啦，係嘛？個太太要去 Victoria Secret， 有時見到有啲丈夫就坐喺門口嗰度坐喺度。你諗下個丈夫點諗咧？哇！入咗5分鐘咯喎，好耐咯喎，10分鐘咯，好耐咯。咁因為要大家一齊做，但係我同太太就唔係去到個摩就對標10點半、11點半喺呢度翻嚟。你中意去邊度就去邊度跟住佢翻嚟話：你買咗咩啊？你問我買咗乜嘢做咩咁得呢啲佢俾個大家嘅空間喺度，空間好緊要嘅，興趣嘅空間。阿師母成日都講呢樣嘢。我嗰陣時個孫女4歲，超度活躍，到處去揾啲櫃啊，摷啲嘢，跟住就收埋咗，唔知去到邊度。有一次收咗條鎖匙車匙，揾極都揾唔到，原來收咗喺梳化底，佢自己都唔記得咗喺邊度咁於是太太跟住佢咁跟住佢開咗個櫃咁攞咗出嚟，佢就同佢閂翻個櫃，跟住個孫女對住佢話：婆婆 ，leave me space。4歲咋？
就即係 leave me space 係嘛？我哋大家要俾大家相就嘅時間。嗱，大家嘅性格唔同㗎，係嘛？我成日都講一個人咧，一日要睇，有啲人去旅行，一日要睇5個景點，有啲人咧5日睇1個景點都唔緊要，係咪啊？咁兩個人一齊咁點算啊？嚇？咁咪大家相就咯，係嘛？咁就下大家咯。我同阿師母去睇妙思人，係咪啊？佢又要睇個零鐘嘅，我5分鐘就睇完咯，係嘛？咁我又唔會跟住佢，有咩好睇啫？有咩好睇啫？咁我咪我去飲咖啡啊，你落嚟揾我啦，咁大家俾大家一啲嘅空間喺度啊，咁咧我哋咧就會嘅關係咧就會好好多㗎，係嘛？所以一個我叫做 allowance， 但係要去翻嗰個地步。若果個太太覺得丈夫愛佢，好似甘願為佢捨己，順服易唔易啊？嗱，易好多啦，係咪啊？雖然佢個太太好叻都好，所以順服就易好多啦。嗱，所以咧神咧阻擋驕傲嘅人，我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咧我哋同平輩也好、晚輩也好、後輩也好，我哋要學習咧呢一個嘅謙卑。頭先我話呢個牧師有15項嘅要求，其實仲有5項嘅，佢以前講過㗎。不過時間關係啦，好快俾大家睇一睇咧，就係咧神咧好多時候咧當主席主誇口講埋呢度先嚇，就係咧頭先我話你真係好叻㗎喎，係咪啊？你係學霸嚟㗎喎，你就係籃球隊嘅隊長喎，係咪啊？你又賺咗幾多千萬喎？真係喎，你話真係好叻㗎喎，我唔係驕傲啊，呢啲係 facts 啊。嘅問題就係點解你係學霸咧？點解你 IQ 高咧？係咪你練翻嚟嘅咧？我日日崩下，即係咁，就練咗 IQ 高咧？唔係神俾我哋噶嘛，係嘛？點解你可以做籃球隊長咧？因為你6尺4啊嘛，人哋5尺4，點夠你嚟啫？你企喺個籃底咁就攞咗個波就抌落去就得噶咯，係咪啊？你話唔係啊？我賺咗幾多千萬、幾多萬萬？神俾我哋有機會點賺咧？諗一諗啊！嗰啲打仗嗰啲喺呢個烏克蘭嗰啲係嘛？嗰個可能千萬富豪嚟㗎，突然間一夜要走難啊，係嘛？銀行就冇晒啦，閂晒啦嗰啲屋又帶唔走啦，咁啊要走人咯，帶住幾個篋咁啊走啦咁其實咧，我哋誇口就當着指着呢個主嚟到誇口。神咧唔單止要求我哋頭先嗰個15項嘅要求以前咧我講過下㗎啦，就係咧神咧唔需要我哋叻嘅。所以喺哥林多前書嗰度有5個的字心口有個的字嗰啲咩的字啊？神揀選嗰啲愚拙的、軟弱的、卑賤的、微不足道的同埋咧算不得什麼的，神就揀選呢啲人。點解要揀呢啲人？因為免得佢哋自高自大咯，係嘛？如果唔係我叻啊嘛，梗係唔揾我揾邊個啫？係嘛？唔係，神就跟住我哋就睇見，哇！原來呢個人好平凡嘅啫喎，但係神可以用佢做一啲好偉大嘅事喎。我哋就將個榮耀咧歸俾神，誇口就指着主嚟到誇口咁咧就希望咧能夠幫到大家，因為咧唔係我人際關係好，而係神咧嘅教導一定係好嘅，係咪啊？所以咧夫妻咧都要學習一下彼此順服亦都唔好咧，特別咧唔好咧咁容易彼此批評，特別咧喺公眾嘅場所可能你會話我個配偶唔咪嘅，邊有人唔咪嘅咧？係咪啊？試下我哋嘅配偶批評下我哋咪唔咪咧？係咪啊？所以咧聖經就話我哋閉口不言咧，也可算為有智慧，係咪啊？咁啊就好，我哋做個祈禱。主多謝你俾我哋剛才咧能夠睇呢個聖經裏邊俾我哋嘅教導。神你嘅説話真係寶貝，主俾我哋好多嘅忠告，好多嘅提示，好多嘅教訓。願意我哋唔係睇咗就算，我哋跟住去行。雖然我哋未必可以即刻做到，但係我哋假以時日，亦都借助神你俾我哋嘅能力，我哋就可以咧慢慢咁樣將我哋一啲嘅稜角磨咗去，我哋能夠咧係將神你俾我哋吩咐我哋所做嘅，以前做唔到嘅，我哋可以做得到。多謝主你俾我哋剛才一段嘅時間，求主你繼續祝福我哋以下嘅程序。我哋守聖餐嚟到紀念主你嘅時候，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